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我係 Miss Ruth 啦。咁咧今日就想講下咧一個咧奧數嘅小四裏面嘅課題嘅，即係奧數咧就都好有趣啦。其實就同正規嘅數學考嘅題目係唔一樣嘅。不過咧我哋都可以從啲題目咧會訓練到個思維啦，亦都咧佢當中有好多課題都係好有趣味性嘅。咁我哋就探討下啦呢一個嘅直數問題，即係佢個名叫直數問題啊。咁但係總之咧就係題目嘅類型咧。係會講關於一啲嘅，好似例題一咁先算啦。係會講關於一啲嘅種植樹木一啲嘅推理題或者邏輯題。好，咁咧，我哋先睇一至兩個題目先。咁我會再喺嗰個筆記上面咧，再詳細同大家解釋下究竟係發生咩事，即係要點樣去思考，跟住再翻轉頭咧去做。好，咁我哋睇咗例題一先啦。佢就話咧，城中小學喺一條大馬路嘅頭同埋尾，都栽種樹木28果，即係28棵樹啦。每隔6米栽種1果，咁咧就一條路，總共咧長多少米？好，咁咧我先簡單去畫一個草圖俾大家去有個概念先。就係咧，譬如假設啦，你有一個情況係咧，佢話咧一條路咧頭同埋尾都有栽種樹木，因為佢話從頭至尾嘛。咁咧，成條路如果佢話俾你聽咧，有4棵樹，咁呢種嘅情況咧，我哋要先分咗一個叫做段數同埋果數，即係幾多棵樹嗰個果咯，即係書面語。好啦，成件事就唔係真係咁複雜嘅啫，即係話咧，我哋先用4棵樹嘅種植例子去諗一諗啦。一條路，如果佢話俾你聽頭同尾都有種樹，總共有4棵樹，佢嘅段數咧係唔係4減1啊？4減1即係3段。咁咧，佢嘅棵數就係4啦。咁即係換言之咧，呢一種嘅例子咧，睇翻好先，4棵係啦。呢一種嘅例子咧，頭同尾都種樹嘅，我哋就會話咧，段數係果數減1，果數減1就係段數啦。好唔 OK 先？好，咁樣咧，呢類題目咧，佢有佢嘅趣味性啦，同埋咧，有個好處就係其實唔使寫太多步驟嘅。不過咧，個思考過程就要詳細啲啦，同埋係要好識得嗰個技巧嘅。咁所以同正規學校嘅考試題目係好唔同啦，嗰個玩法。不過咧，大部分同學即係學奧數或者去參賽咧，都係為咗玩下嘅啫。因為咧，嗰個奧數嘅成績係對升學唔係最大幫助噶嘛。但係咧，係的確係幫助到大家思維嘅，亦都會增加到大家對數學嘅興趣啦。咁所以好似睇下呢個先啦。呢個例子一咧就係果數減1就係段數。咁樣呢度有1個、2個、3個段數啦。咁有4棵樹啦。咁而用呢一個嘅邏輯咧，我哋再去諗翻呢一題咯。咁拆咗佢先，係啦。而家咧佢就話由頭到尾有28棵樹，28棵樹。好啦，咁我哋用翻呢一個嘅邏輯，即係話咧段數咧就係28減1，即係27段。咁即係你可以幻想係一個路段。咁中間詳細嗰啲我就唔話啦。即係總之咧，佢就一路話中間有好多前前後後總共種咗28棵。咁佢中間咧就每6米種1棵樹。咁點樣計成條路有幾長咧？咁嚟咯。如果你段數係27，你每一段係6米，咁係唔係咧？總共就係長27乘以6啊。27乘以6，咁大家可以計一計啦。應該咧就係計到162米嘅。O 唔 OK 先？咁所以呢個例題一咧係直數問題呢一個嘅 topic 咧，其中一種題型嚟嘅，即係都係刺激思維嘅啫。你見到佢啲步驟咧，其實佢呢啲佢唔會計分噶嘛。奧數主要就係你寫到最尾答案啱先至係有嗰個成績噶嘛。
好，咁所以咧，我哋研究下先，即係話咧，呢度總共中間夾埋有幾多段數？就係28棵樹減1就係27段啦。27個段，每一段係6米，咁所以咧，成條路就係27乘6就係162米啦。係啦，呢個就係例題一啦。第一個類型，咁我哋又不妨咧睇埋第二個類型啦。第二個類型即係呢個嘅小節，我哋講唔晒唔同嘅類型啦。咁歡迎報我嘅奧數班去操練唔同嘅題目啦。咁但係我咧就會定期去更新一啲短片咧，去介紹下通常咧奧數裏邊有邊一啲嘅topics 或者課題，嗰啲題目係點樣去處理嘅。係啦，咁咧我哋睇一睇例題二啦，係一個周長咁多米嘅游泳池，周圍種樹，每隔5米栽種一果，共要栽多少果？好啦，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就想同大家睇一個簡單嘅筆記仔。咁我都係就咁用手畫嘅，真係好簡單，唔使諗到太複雜嘅。首先，頭先講嗰種題目係咪叫做兩端都種啊？呢個兩端都種咧，就係如果成個路段前同埋即係頭同埋尾你都會種樹嘅話咧，即係話有頭尾都要計埋嘅樹木啦。咁咧果數就會係段數加1。好啦，頭先咧嗰個游泳池咧就係封閉型，因為我哋諗下咩叫做封閉型啦。一個泳池係咪咁樣嘅？同一條路係唔同噶嘛？用橙色先。咁咧泳池就好似封閉型咁啦。咁但係因為長方形唔方便去計咧，我哋可以試下用圓形去畫嘅。如果一個圓形嘅，你當佢泳池啦，你總共如果種咗3棵樹，係咪咧路段都係分到做3個段數啊？呢度3啦，1、2、3，即係話咧果數同段數係一樣嘅。如果你種咗2棵樹，就有2個段數。咁用翻呢個邏輯啦，我哋去一去咧，睇翻呢度240米嘅游泳池，每隔5米種1棵樹，一共種多少果樹咧？用翻頭先嘅邏輯啦。咁當然我哋唔使畫晒咁多棵啦，大概攞個概念就得噶啦。240m 每隔5米，即係可以求其畫一個草圖咧，先去幫助自己去理解咗先。咁我唔畫晒啦，即係呢度仲有好多棵樹啦。總之每隔5米咧就種一棵，呢度又係5米。好，每隔5米種一棵樹，咁我哋點樣計共要栽多少果咧？咁成件事好似好簡單喎，即係話你每一個段都係5米嘛，你咪計下幾多段數，就係咧 exactly 直接咧等於幾多棵樹啦。因為頭先咧就話封閉型咧就係段數同埋樹木嘅數目咧係一樣嘅嘛。好，咁我哋試下啦。咁又照計，咁所以咧奧數咧計數學部分咧通常都係普通嘅加減乘除嚟嘅，但係咧你要諗嘅嘢係好多嘅，反而咧步驟分係冇乜嘅，得唔得先？咁就同你譬如去將要預備嘅呈分試啊、小五小六升中學嗰啲試或者校內試係好唔同啦。不過就的確係可以刺激咗大家嘅思維，同埋咧即係幫助你去提升對數學嘅興趣嘅。係啦，咁咧我哋睇多一次嗰個筆記，就係咧了解翻。今日就係講小四嘅植樹問題啦。我哋頭先咧就介紹咗植樹嘅題目咧，佢嘅 case 又唔止一種。咁我哋介紹咗2種啦。第一種咧就係兩端也種，即係話一條路好長，總之佢頭同埋最尾都有種樹嘅。咁咧佢棵數嘅數目就等於段數加1。咁有啲未介紹嘅，不過頭先啱啱有另外一個題目咧，就係泳池。或者一啲圓形嘅花園都可以嘅，咁就叫封閉型啦。封閉型咧就係棵數係等於段數嘅，係啦。咁我哋今日可以介紹到嚟呢度先啦。咁咧，Miss Ruth 都有開奧數班嘅，就係咧幫助大家去預備一啲奧數嘅比賽啊，甚至乎有啲同學佢冇去參加比賽嘅，不過佢對奧數有興趣，想咧透過做一啲嘅題目咧去提升興趣都可以嘅，係啦。詳情可以再同我聯絡啦。咁咧，我會定期再更新一啲咧奧數嘅短片嘅，咁就歡迎大家參考啦。OK，好，拜拜。